Unit 11, The World of Fashion. Dialogue 1. Miss Wong shops for a new hat and finally thinks she's found the very thing. However, 呢頂帽嘅設計唔錯，顏色又好，可惜太貴啦。小姐，試下呢頂啦，係最新運到㗎。我唔中意佢嘅質地，我覺得太硬啦，戴起嚟好唔舒服。小姐，再試下呢兩頂啦，佢哋都唔錯㗎。係，佢哋都唔錯，但係呢兩頂帽都係舊年嘅款式。你哋仲有冇啲新款嘅啊？咦，呢頂唔錯噃，又新款又大方，等我試下。真係好靚。你都話靚啦，唔知要幾多錢呢？950蚊。佢都冇價錢牌，你點知啊？小姐，你戴住嘅帽正係我嘅。Unit 11, Dialogue 2. Mrs. Wong explains to her husband why she talked so much at a party. 太太，今晚我哋參加嘅時裝展覽酒會，你一定覺得好開心啦。唔係噃，啱啱相反，我覺得好唔開心。唔係啊，我睇見你坐喺梳化椅樹，唔停咁同張太太、何太太、黃小姐佢哋傾偈，你仲大聲讚黃小姐件衫裙好靚，又讚張太太件外套嘅款式好新。我係被逼要唔停咁大聲傾偈啫，實在我唔想㗎。點解呢？因為我着嗰套衫裙嘅顏色同花樣，同啲梳化椅嘅布料一樣。我坐喺梳化椅樹，如果唔講嘢，有人經過，以為有一張空椅，想坐落嚟添。Unit 12, Education for Life. Dialogue 1. Parents chat about the hardships of education. 我覺得香港學生讀書真係辛苦啦。係呀，我都同意。佢哋每日都要讀中文、英文、數學、地理、歷史同科學，而且平均每個禮拜都有2-3科要測驗。仲有啊，佢哋嘅課本又重又多，每日要帶返屋企嘅課本同練習簿就唔會少過10磅重。我個仔今年只係10歲啫嘛，喺小學讀書，但係佢晚晚都要溫習，差唔多4個鐘頭先至可以做完啲功課。我唔明白啲先生上堂嗰時點樣教書嘅。我話喺中學教書仲麻煩啊，又要教佢哋，又要管佢哋，尤其是管佢哋，因為而家啲後生仔個個都唔中意俾人管㗎啦。好彩我哋個個都唔係教書先生啫，如果唔係，我哋都冇時間一齊喺呢處傾偈啦。Unit 12, Dialogue 2. An encounter with a traffic policeman shows that education does not always succeed in getting the main point across. 香港政府教育香港市民真係失敗啦。你講邊方面嘅教育呢？好多方面啦，尤其是一般嘅公共秩序方面。咦，前邊有個警察，好似要檢控個汽車司機噃。我哋去睇下啦。先生，你睇唔睇到嗰盞交通燈啊？睇到啊。你睇唔睇到係紅燈啊？睇到啊。
咁點解你仲要衝紅燈呢？因為我睇唔到你。蔣先生，你睇下，呢啲就係香港人對一般公共秩序嘅教育啦。每個社會都有一啲壞分子，唔好話個個人都一樣。香港嘅教育都有好嘅方面嘅。Unit 13 Speculation Dialogue 1 Mr. Jung lets slip that he's not entirely immune to Hong Kong's passion for gambling. 昨日電台嘅新聞廣播話，舊年香港市民投注喺賽馬嘅錢有132億元，入馬場嘅人數係320萬人。哇！香港人真係有錢啦。張先生，你中唔中意賭馬㗎？唔中意。賭馬、賭狗、賭啤牌、賭股票，樣樣我都唔中意。你真係怪啦！喺香港好似你一樣嘅人，而家真係好少啦。有人話香港繁榮係同香港人中意賭錢有關係㗎噃，你話啱唔啱啊？我話冇關係，但係賭錢同罪案嘅增加就有關係啦。對唔住，黃先生，我而家夠鐘要去參加一個慈善籌款抽獎會。抽獎會啊？獎品豐唔豐富㗎？頭獎係一間屋，二獎係一架車。咦？咁算唔算係賭錢呢？ Unit 13 Dialogue 2 Why Mr. Chan is welcomed at the Mahjong table. 老陳，你咁中意去澳門賭錢，老實話俾我聽，你贏錢嘅時候多定係輸錢嘅時候多呢？當然係贏錢嘅時候多啦，但係每次都係贏少少啫。你中意賭輪盤定係21點啊？兩樣都唔中意，我中意賭翻攤。你去賭場定係喺屋企賭錢啊？我有時去賭場，有時喺屋企，但係我一定唔去大檔賭錢，因為係非法嘅。咁賭波同賭外匯呢？我估你話賭波就係賭英國足球啦。呢樣嘢我冇興趣。賭外匯就一定要有好多本錢，所以兩樣都唔適合我。香港人最中意打麻雀㗎啦，咁你呢？我覺得打麻雀最好玩，最吸引我，但係我好少贏錢嘅。真好啦！下個禮拜如果你得閒，請嚟我屋企，我哋一齊打場麻雀啦。Unit 15 Travelling Dialogue 1 Mrs. Lee talks of an inclusive hotel deal. 李太，你行得咁快，趕住去邊處啊？我趕住去買旅遊飛啫。旅遊公司而家舉辦咗一個澳門2日遊節目，喺澳門玩2日1晚，費用只係1000蚊之嘛。咁平，我唔信。呢個旅遊節目有啲乜嘢服務同享受呢？日頭有啲乜嘢服務同享受，我唔知。但係夜晚喺5星級酒店住1晚就已經好抵啦。呢啲酒店房間當然唔少得有電視機啦、雪櫃啦、雙人床啦、洗身房啦，酒店仲有暖水泳池等等。李太，你對澳門嘅酒店服務同設備都好熟悉噃？當然啦，
我係澳門一間大酒店嘅公關經理噃。你係內行人都話呢啲旅遊節目抵玩，咁我都去買飛參加咯。Unit 15, Dialogue 2. A tourist checks in at the airport. 小姐，我要搭150號班機去倫敦。請問我喺呢處報到啱唔啱啊150號班機係下晝4點半鐘起飛去倫敦，你喺呢處報到就啱啦。請你交你嘅護照、簽證同飛機票俾我啦。呢2件係我嘅行李，請你幫我過磅啦。先生，你嘅行李過重噃，仲有冇其他行李啊？仲有2件手提行李，都係好輕嘅。我嘅行李過重咗幾多磅啊？唔算好多，只係2磅啫。對唔住，請你通融一下啦，得嗎？問題唔大，但係下次你就要多啲注意行李嘅重量啦。好啦，你攞返你嘅護照同機票啦。唔該，你話我知旅遊保險嘅櫃台喺邊處啊？免稅洋酒又喺邊處買呢？嗰2個櫃台都喺4號閘口附近，你唔會揾唔到嘅。唔該晒。Unit 16, Driving. Dialogue 1. Mr. Lee has just come back from his driving test. 你咁開心，我估你今朝早參加嘅汽車駕駛考試成績一定好好啦。我都估我嘅成績幾好。考試官考咗你啲乜嘢啊？佢考咗我好多嘢，譬如泊位啦、斜路開車啦、慢駛啦、停車啦、窄路掉頭啦、手掣同腳掣用得好唔好啦，對路面嘅情況反應夠唔夠快啦，等等。結果係點樣？你知唔知啊？佢冇講嘢噃。我揸車返駕駛考試局嘅寫字樓嗰陣時，佢可能覺得好舒服，瞓咗喺車裏邊，仲未醒，要我同佢嘅同事2個人一齊抬佢落車。Unit 16, Dialogue 2. A lucky escape? 對唔住，先生，我一時唔小心用架單車撞到你，你有冇事啊？大問題就冇，但係我隻腳而家好痛，有啲傷。你睇，仲流緊血添。你真好彩啦，只係俾架單車撞到啫。豈有此理！你黐線㗎！你唔小心撞到我，仲話我好彩？係啊，先生，我係認真㗎，唔係講笑㗎，千祈唔好誤會啊！我點樣誤會啊？你講啦。我係的士司機，又係電單車賽車手。今日喺的士公司輪到我放假，所以唔使揸的士。啱啱我架電單車又壞咗，拎咗去修理，所以我先至用我個仔嘅單車咋。如果係我嘅的士或者電單車撞到你，咁你就冇咁好彩啦。Unit 17, The Uniformed Services. Dialogue 1. Problems with a photograph on an immigration application. 小姐，你呢張用嚟申請移民嘅相片
唔合規格噃。點樣唔合規格啊？移民局規定，申請人嘅相片唔准着軍服。好彩我唔係軍人，我已經離開咗軍隊2年啦。咁你而家做緊乜嘢啊？我而家係女警，不過下個月尾我會加入消防局做女消防員。弊，警察同消防員都要着制服㗎噃，我點算好呢？小姐，移民局規定，申請移民嘅人唔准着任何制服影相。你可以唔着㗎。乜嘢話？你叫我唔着衫裸體影相啊？唔係，你唔好誤會。我嘅意思係叫你唔着制服，着便服啫。Unit 17, Dialogue 2. A plainclothes police officer has a tough time with some suspects. 喂，你哋幾個唔好喐啊！快啲踎低，拎你哋嘅身份證出嚟。你哋係乜嘢人啊？你哋冇權睇我哋嘅身份證噃。我係黃沙展，呢位係我上司陳邦板。我哋懷疑你哋販毒，你哋企埋路邊，俾我搜身。你哋都冇着制服，又唔係坐警察巡邏車。你哋話係警察，要拉人，要搜身，邊個信你啊？我哋冇着警察制服，係因為方便我哋做嘢。我哋2個都係便衣警察。你哋瞪大對眼睇下我哋嘅警員證啦。你哋連手槍都冇，警員證都可能係假嘅。我哋信你哋係警察就難啦。喂，手足，我哋散水咯。咪走啊！你班死仔，等我拉晒你哋上警察局先。Unit 18, Law and Order. Dialogue 1. 3 friends discuss the crime rate. 我每日睇報紙都一定睇到啲令我好唔開心嘅新聞嘅，譬如係謀殺啦、強姦啦、吸毒啦、打交啦、打劫啦、打荷包啦等等。你睇呢啲咁嘅情況，唔止係香港好普遍，喺外國好多大城市都一樣普遍㗎。前幾年我住喺紐約，喺我住嘅附近，幾乎每日都有罪案發生，而且都係我親眼睇見嘅，但係都唔見本地報紙有報導。你可以想象罪案多到幾咁嚴重啦。張太，聽你咁樣講，香港嘅治安雖然唔係十分好，但係都唔算太壞噃。係啊，真係唔算太壞。最少到而家為止，我哋普通人仲敢一個人喺夜晚出街買嘢。Unit 18, Dialogue 2. A thoughtful prisoner makes a special plea. 你犯咗偷嘢罪，而且罪名成立，我判你坐2年監。你如果唔同意，可以上訴。你明白未？法官大人，我明白。不過如果我坐完2年監之後出嚟，一定揾唔到嘢做，因為我坐過監，冇人會請我做嘢，所以我揾唔到錢，冇辦法生活，會再次偷嘢，咁又會再次坐監㗎噃。咁你想點樣呢？係唔係想唔坐監，想罰錢呢？唔係啊，大人，我實在冇錢俾你罰。啱啱相反，
我希望你而家就判我坐25年監啫。點解你自願要坐25年監咁耐呢？因為坐完25年監之後，嗰陣時我會成為一個60歲嘅老人，可以去攞老人救濟金，唔使再做嘢啦。Unit 19, Banking and Finance. Dialogue 1. A customer has problems with his bank account. 小姐，呢張現金支票，唔該你幫我對咗佢，然後用嗰啲錢買5000蚊美金旅遊支票。好啊，先生，仲有咩事呢？嗱，呢張係我嘅銀行月結單，係今朝早收到嘅。張單上邊寫明我個來往戶口上個月有赤字，而且仲向銀行透支咗13000蚊添。我實在冇向銀行透支過任何錢。我相信我嘅戶口一定唔會有赤字。唔該你幫我查一查，睇下喺邊處錯咗。好，請你交張月結單俾我啦，我會交俾有關嘅部門。有結果之後，銀行就會寫信俾你噶啦。唔該晒，我希望你盡量快話我聽個結果係點樣。好啊，我知道啦。唔該晒，我仲想你幫我開一個外匯儲蓄戶口，好嗎？好，冇問題。啊，仲有，今日馬克對英鎊同埋港紙對人民幣嘅兌換率係幾多啊？我唔知噃，請你去第3號櫃台問嗰處嘅小姐啦。Unit 19, Dialogue 2. Two puzzled friends discuss world finance. 上個禮拜五，有幾間大銀行都公佈要增加利息，香港人做生意就會越嚟越難啦。我估下個禮拜香港股票市場又會有大災難啦。我估香港今年嘅通貨膨脹一定會超過10%。我都估會啦。如果係咁樣，今年會係香港連續第3年通脹超過10%㗎啦。不過通貨膨脹實在係乜嘢嚟呢？我唔知。老實講，我都唔知道係乜嘢嚟嘅。我只係知道我嘅錢越嚟越唔夠。歐洲嘅法國、德國、意大利同埋英國，佢哋嘅通脹仲高過香港㗎啦。但係我覺得美國嘅通脹比較歐洲國家嘅仲嚴重啲添。講起嚟，我唔明白點解最近幾年美國嘅經濟變得咁壞，美金貶值得咁多。係啊，我都唔明白。最近幾年美國都冇參加大規模戰爭啦，點解經濟反而衰退呢？對呢個問題，我哋兩個都係外行，我哋唔好再講啦，不如講啲比較容易明白嘅嘢啦。嗱，你幾時同我去睇跑馬啊？你成日都話想去，但係好耐都冇去過。老實講，你想唔想去啊？想係想，但係最近我冇乜錢，唔敢買馬啦。唔緊要㗎，你可以睇，唔使買。嚟啦嚟啦，星期六你一定要同我一齊去玩。Unit 20, Using the Postal System. Dialogue 1. A post office clerk patiently explains something
to an anxious customer. 唔該，俾10個郵件，25個1蚊嘅郵票，同25個1.8嘅郵票我。請問幾時有新紀念郵票賣啊10月18號。好啊，咁下個月幾時有新首日信封賣啊？下個月12號。呢封信我想空郵去英國，請你幫我磅下，要幾多郵費12個6啦。如果係平郵，要幾多錢啊？要幾耐啊？要3個2銀錢，差唔多要3個禮拜。呢封信如果寄掛號，要幾多錢啊？掛號信嘅手續費係3蚊。咁呢封信我一共要俾幾多錢啊？冚唪唥要14個6。呢度係15蚊，找返4毫子俾你，多謝。你哋有冇特快郵遞服務啊？我哋呢間郵局太細啦，暫時未有，請你去郵政總局啦。Unit 20, Dialogue 2. A tourist plagues his hotel clerk with questions about mail. 我間房嘅信紙用晒啦，你哋仲有冇啊？咦，呢啲明信片設計得幾靚噃，我想買5張，要幾多錢啊？多謝12個半啦，先生。喺酒店附近有冇郵局啊？寄明信片唔使去郵局，喺呢處或者喺酒店大門口右邊都有郵筒。我唔係寄明信片，我想寄一個包裹返英國，點樣寄法啊？哦，原來你想寄包裹，咁好容易啫。你首先用白紙包好嗰個包裹，然後寫上地址。最近酒店嘅郵局喺邊處啊？喺酒店門口向左邊行大約10分鐘就到啦。到咗郵局之後，你要填寫一張寄包裹嘅表格。不過嗰張表格好簡單啫。包裹過磅之後，睇下要幾多錢，然後買郵票，貼上郵票，咁就得啦。我嘅包裹唔係好大，但係好容易爛噶噃。咁就麻煩啦，因為郵局唔保證包裹裏邊嘅嘢冇爛嘅。咁啊，等我諗一下先。唔該晒。Unit 22, The Office. Dialogue 1. Two friends discuss office working conditions. 阿陳，而家差唔多9點咯噃，點解你仲喺呢處食早餐呢？唔使返工咩？唔係，我要返工，我返9點半啊。你哋公司有彈性上班制度咩？係啊，有9點同9點半2班。咁幾點放工啊？6點放工，喺下晝有9個字食晏晝。工作時間都幾長噃，食晏晝嘅時間就太短啦。過時工作有冇錢補㗎？有，每個鐘頭補返350蚊。仲有啲乜嘢福利啊？每年有20日係有薪水嘅假期，年尾有雙薪，有醫療津貼，有仔女教育津貼，女職員仲有10個禮拜分娩假期，退休嘅時候仲可以得到退休金添。黃先生，歡迎你加入我哋公司服務。你講笑咩？我太老，冇用啦。Unit 22, Dialogue 2. Interviewing a secretary for a job. 李小姐，你申請做我哋公司嘅秘書，我啱啱見過你打字啦，表現都幾好。你識唔識用電腦啊？經理先生，對唔住，我唔識。唔識咩？今日嘅世界唔識用電腦唔得噃。
咁你識唔識用傳真機啊？呢啲先進嘅設備我見都未見過，當然唔識用啦。不過如果經理肯俾機會我會好俾心機學嘅。你喺上海做過幾多年秘書啊？差唔多有17年啦。喺上海嘅寫字樓有幾多位秘書啊？只有我一個係秘書，我要獨立處理一切公司嘅文件，而且要直接向經理負責。好啦，我就請你啦。不過第一個月係試用期，我想睇下你個工作表現先，其他詳細嘅福利同工作條件，等過咗試用期再講啦。你聽日可以離開工啦。多謝經理，聽日見。Unit 23 Eating Out in Hong Kong Dialogue 1 A food-loving visitor talks to a Hong Kong gourmet. 我嚟咗香港差唔多有2個禮拜啦，對香港嘅酒家同餐廳都有好感。我覺得一個嚟香港玩嘅遊客，如果唔去酒家試下中國菜，咁真係一個大損失啦。你好鍾意食中國菜咩？喺香港，中國菜唔止種類多，款式齊全，價錢平，而且色香味都係一流嘅。請問你喺貴國做乜嘢生意㗎？我係法國人，我開餐廳嘅。唔怪得你對食物咁有認識啦。你最鍾意食乜嘢啊？廣東點心同海鮮。可惜最近幾年香港嘅海鮮越嚟越貴。喺酒家食咗海鮮之後，我有時唔敢叫埋單，唔知帶嚟嘅錢夠唔夠。污染我估就係直接影響海鮮價錢嘅原因啦。仲有一點，我估香港嘅酒樓同餐廳係世界上最多最集中㗎喇。你睇香港有一條街，不過2公里咁長啫嘛，酒樓同餐廳就超過500間啦。我唔知邊處有咁多顧客，日日都嚟幫襯呢？你喺香港住耐啲，你就知點解㗎啦。Unit 23 Dialogue 2 William has his own way of beating inflation. 威廉，點解你咁客氣請我嚟呢間餐廳食飯啊？係唔係你今日生日啊？恭喜恭喜！我唔係今日生日，冇特別意義嘅，只係我聽到一個消息話呢間餐廳就快要拆啦。我又好鍾意喺呢間餐廳食嘢，所以我就邀請你嚟一齊食飯啫。我唔知道你咁鍾意呢間舊餐廳㗎噃。係啊，我仲好鍾意懷舊添。咦，點解今日餐牌啲餸貴過昨日嘅咁多嘅？我昨日啱啱先至喺呢處食過飯啫。對唔住啦，先生，你哋真係唔好彩啦。我哋間餐廳啱啱由今日開始加價。如果你哋昨日嚟食飯，我哋嘅餐廳仲未加價。你哋昨日嘅食物全部都係賣舊價啊？係啊。好啊，我要一條昨日你哋賣剩嘅游水魚，一斤昨日賣剩嘅游水蝦，同埋一啲昨日賣剩嘅生果添。哈，原來你對食物都懷舊嘅。Unit 24 Leisure Activities Dialogue 1 Mr. Jung has changed his habits
and Mr. Wong wonders why. 老張，我知道你嘅嗜好係儲郵票同捉棋，有時都見你影相同畫畫，但係好少見你跳舞或者散步㗎噃。係啊，尤其是呢幾個月，我畫咗好多幅畫，但係運動呢，連一次都冇做過。我最憎運動。點解最近我見你晚晚食完飯之後就一個人離開屋企去花園散步呢？第一次見到你，我仲以為你唔見咗嘢出嚟揾，但係你唔會晚晚都唔見咗嘢㗎。唉，我去散步係有個目的嘅。嗰個目的係唔係秘密㗎？可唔可以講俾我聽啊？唔係秘密，我只係想離開屋企一陣啫。真奇怪啦！你一向都中意留喺屋企，好少出街㗎噃。老實講你聽啦，最近我個女參加咗初級鋼琴訓練班，我太太又參加咗歌劇訓練班。晚飯之後就係佢哋練習時間啦。你話我點可以留喺屋企呢？ Unit 24, Dialogue 2. Two mothers discuss the changing leisure pursuits of the young. 我覺得而家啲後生仔同我哋後生嘅時候好唔同。你講邊方面唔同呢？我哋後生嘅時候好鍾意種花、養魚、養雀、養狗、養貓等等，但係而家啲後生仔就鍾意去的士高、卡拉 OK、玩電腦遊戲呢啲咁樣嘅嘢。係啊，我個仔可以一個人對住架電腦遊戲機玩一晚都唔覺得攰。你話佢對呢方面幾有興趣呢？李太，你要勸你個仔唔好玩咁多電腦遊戲啦。專家話，如果一個人習慣自己同自己玩遊戲，就會缺乏同別人溝通，漸漸就會養成孤獨嘅性格，咁樣係好危險嘅噃。我都覺得科學越進步，我哋就越依賴科技。而家連我哋嘅嗜好都受到科技嘅影響，慢慢改變，而且越變越快，越改越多。將嚟係點樣？冇人可以預知。係啦，我一返到屋企就叫我個仔唔好再玩電腦遊戲啦。Unit 24, Exercise. Try to memorize these two riddles. Then you can ask a Chinese friend to guess them. Can you guess, in English, what this represents? 有一樣嘢冇重量嘅，但係10個人都唔可以抬起佢。如果夜晚一嚟到，佢就唔見咗，你估係乜嘢呢？ And what is the answer to this one? In Cantonese. 小李對小王話：我嘅生日係昨日嘅昨日嘅聽日。小王話：冇錯，你嘅生日係聽日嘅前日。恭喜恭喜！小李係幾時生日啊？ Here are the answers. A shadow. B, 昨日。 Unit 25, Household Affairs. Dialogue 1. Mr. Wong's friend, Mr. Chung, lives alone in a large flat. 老王，歡迎你嚟探我，請入嚟坐啦。咦？點解唔見張太同你哋啲仔女㗎？哦，佢哋半年之前已經移咗民去英國啦，而家只有我一個人住喺香港之嘛。哇！你間屋真係大啦，我最中意你個露台。呢間屋有幾多間瞓房啊？有3間瞓房，
2個廁所同洗身房，一間客廳，一間飯廳，同埋一個廚房。你哋嘅廚房設備都好齊全噃，有洗衣機、洗碗機、煮食爐、碗櫃，仲有微波爐添。呢啲嘢我同太太都打算運去英國嘅，但係後嚟知道運費太貴啦，而且如果喺英國買新嘅，價錢都唔算太貴，所以我哋就決定唔運啦，留喺香港自己用。啲窗簾布同地氈都仲係好新噃，點解唔運去英國呢？唉，唔好提地氈同窗簾布啦。我嗰陣時都同你一樣，話要運去英國，但係我太太堅持要留返佢哋喺香港。佢嘅理由就係啲窗簾布嘅顏色太深啦，唔好睇。啲地氈嘅花樣佢又唔中意。我嚟咗咁耐，你都冇斟茶俾我飲，我估喺呢半年你一個人住一定好孤獨啦。老張，等我今日陪你一齊出街去飲茶、逛公司啦。Unit 25, Dialogue 2. Mr. Wong looks at house purchasing. 先生，你睇呢座樓嘅管理唔錯噃，24小時都有保安服務，每日保安人員會嚟2次，有清潔工人打掃走廊同樓梯，每個月都有人檢查呢3架 lift， 好安全㗎。唉，都唔錯。有冇車位啊？有1個車位，包括喺屋架裏邊。先生，到啦，請出 lift 啦。你睇呢度大門有法國電子鎖，壞人好難開㗎。唔錯，唔錯。我哋入屋睇下咯。嗱，你睇，客廳同飯廳又大又光猛，個露台對住個海，真舒服啦。唔錯，可惜樓底太矮啫。先生，唔算太矮啦，離地面都有9尺㗎啦。請過嚟呢處睇下啲房間啦。咦？點解冇套房、廁所同沖涼房嘅咩？有啊，主人房就有啦。嗱，請睇下呢間啦。哇，仲係用煤氣熱水爐咁落後嘅？先生，如果你唔中意，我可以換一個電子熱水爐俾你。你睇，主人房咁舒服，訂房咁靜，一啲都唔嘈。喺呢處瞓覺一定會發好夢嘅。我話唔係啦，屋價咁貴，如果我買咗，會瞓唔着覺就真。You've done very well to reach this point. From now on, you can increase your Cantonese knowledge by just talking to people and asking them questions. We all wish you enjoyment in your further study. 再見。再見。